喂，各位 Hello，出發啦！喂，唔同山上登頂見，好，山頂見啦！山頂見啦，登雲道啊！我喺餐廳見，我喺下邊等你哋。我喺度等你啊，支持你啊！可唔可以比喻下似香港邊個山啊？呢個岩石之紋唔係唔係，城門水塘啊！城門唔會啦。整落，陣間咁整落。喂，你唔會自己一個人飲茶㗎嘛？好好喎，要食嘢喎。有錢都買唔到啊！呢啲啊，食晒。其實唔應該炒嘅。幫唔大，而家睇佢精神上嚟。冰凍可樂，哇！專業勁嘅。整個好 enjoy 嘅表情啊，係好正嘅啊！高階高能代言人啊！冇錯，即刻拍段片俾你擺上網。點樣評啊？喂，喂，級都好評啊！每一級都係評嘅。係冇錯，係靚咗嘅，唔係樓梯。係啊，呢啲大級好高啊！就到啦，有幾級啊？嚟啊！到啦！加油！啊！哇！你都上到嚟，哇！邊個話平路啊？哇！呢個 view，喂，真係好平喎，呢度好平喎。你咁喎？最遠嗰度咪柴灣嚟？呢個咪嚇，柴灣你都望到？係啊，天水圍啊。雞公嶺。雞公嶺，如果呢個咁應該係大帽山啊呢邊。謝咗啱。上去睇景啊，幾靚啊！喂，燈群又到啦，喂，靚景啊！嚟啊！靚景。靚啊！欣賞下先，嚇，靚景啊！上嚟就係睇啲嘛。哇！咩？你唔好問阿 Keep 講起曬。你個手應該仲有。呢度有4個版權嘅喎。有啊，喺背囊。我哋上到去先 lunch。唔係，我哋影埋張幾相先。時得得？佢有咁多喺後邊飯團。電視塔呢個景點。爬上去。Tommy 你爬上去。齊晒未喂？買齊嘢未嚇？買緊。買緊。靠你啊！今日個片。俾你。但我覺得溝啲水好啲喎。呢個咩嚟？ Action cam。介紹下。哦，呢個深圳電視塔。哦，好。我哋而家上到嚟梧桐山深圳電視塔。係一間爬上去。應該係一個深圳最高940幾米嘅電視塔。得，一間上去啦。而家嗱 Tommy 喺上面影翻。OK，得，好，靠你啦嚇。睇幫影張先。有豬種啊！
都上到嗰度。應該會低過個山，應該係低過個山。唔係啊，跟住啊，入咗位，不過佢係都係呢個位。集中喺個位嘅喎。但係呢真係到尾。好，到頂啊！到頂啊！到啦！到呢個頂啊！係到呢個頂啊！輕鬆，好輕鬆啊！好容易，哇！好輕鬆啊！好輕鬆，係哇！好似冇行過咁樣，係。以前聽我就講呢句係嘛？好似冇行。好啦，到啦到啦，落嘅，係，好。有4條線喺度。上落2轉，1轉都唔講笑，係咪啊？因為你唔同大帽山我哋嘅車去咗半。但係如果大帽山你喺山腳喺全部行過去咧，就全部都泥濘路，你想快都唔得。呢啲其實可以快嘅，即係但係咧你頂唔到咁耐嘅樓梯嚟。1轉就得啦，2轉你跑2轉樓梯，真係搞唔掂。不過練心肺真係無敵到你啊！你公司上樓梯都可以幾轉，行翻公司啊嘛，上樓梯。咩啊？都要考幾轉㗎？嚇！上落樓梯喎。係啊，我1轉都飽喎。係啊，佢嚟跑㗎，佢喺我嗰度咁堅11樓啫。11樓。14。你而家搭呢個去到14，跟住搭飛落去，即刻再嚟個3次。你唔好停咁3次，當你贏。周圍都有廁所。唔係，我唔係講。而家我唔係講咩啊？唔係講水單。请你进入重点防火区域，请不要携带易燃易爆物品进入。好似行呢邊嘅喎。室内严禁吸烟，严防森林火灾。净水吸收就是。上次我哋喺呢度上嚟嘅。哦，呢度啊？呢度山路嚟。怎麼啦？不是挺好的。係啊，上次我哋喺嗰邊上㗎嘛。嚴重通行啊！依家封咗，唔俾你過。但我記得係跨過欄過去。做咩啊？收唔到啊？又有機。呢度呢檔冇開。上面仲有一個。係啊，我洗個面先。上面仲有檔。係啊，我記得上面仲有間好大嘅7-11好似。哦，可以洗下手、洗下面。準備，出發係嘛？嚟！呢個隊長已經行緊啦。好，起步啦！上山啦，我哋。啊，呢邊。係咪最後補給嚟㗎啦？唔係，仲有一個好大嘅補給站。唉，好啦，好啊，呢邊上。
上啦。有，係。喂，影後邊先。喂，冇再上。啊！好。今晚翻嚟冇多啲10K先。喺冇行過有。後邊就係平路。係咯。你有冇行過？ David 話今晚要報多10K 嘅，冇喐過咁。我覺得着係好辛苦。係，千祈唔好受。好，努力。得啦，好快到啦又。係啊，轉個彎就到啦。轉個彎就到啦，好快。好，好快到噶啦，努力啊！到啦！轉個彎又到啦。嚟啦！轉個彎又到啦。Thank you。喺嗰邊落啊嘛。有個亭嘅，係可以 skip 嘅，你行下邊過一樣嘅。但係都係好短距離啫。係啦。落雨啊！係啊，有啲雨啦。冇錯啦。呢個就係。哇，正啊！係靚景。哇！跟住就上呢度啦。係。係啦，望到啦。哇！我哋嘅天梯上到頂。上次我望唔到，太多雲啦，即係依家望到啦。今次真係見到晒啦，今日見到晒成條路啦。上次我真係見唔到條路。係落咗去先嘅，我哋繼續上到嗰度喎。係啊係啊，仲要再上啊！嗰度喎，唔係呢度喎。係啊。知啊，呢個一部分。下邊咪有補給咯，7喺下邊啊嘛。我哋行呢度，即係佢起士多。係啊，我記得我哋喺呢度上嚟噶嘛，行斜路上。我哋咧就喺嗰度碌翻落嚟，啊，再走。上咧就唔經唔落嘅。山頂等，有山頂等啊嗰個大隻好大隻字嘅嚇。要俾錢㗎？啱啱開始咯，高啦高啦！我以為佢邊度執我碌竹。哇！喂，左右有冇分㗎？通常都落嘅，唔好嗰啲咁樣。又落咗咯。通常啊，通常知。另外一邊落嘛。通常係咁樣。好，喺度上啦上啦上啦。唔係啊，朱總，你俾咦，有音樂奏。加油加油！點啊？山頂一定有。點啊？點啊？
你有冇？上咗啦！好，食多啲係嘛？啊！我驚你話 Tommy 你講咩海鮮嚟㗎？夠唔夠食㗎？係喎，高邊使咩夾多份？要食2份啊！差唔多啦，係。唔係因為呢度哦，嗱攞油先攞油，即刻乾翻，行開，講啦。濕嘅即刻乾。佢啊，寧願坐下係嘛？好，辛苦下啦，你整翻下你先。OK，整埋先。等下先。好，到啊，Leslie，好嘢，攻到頂啦，好嘢，到頂啊，跟住輕鬆，輕鬆完成，輕鬆完成啦，到啦。再行多啲咁多啫，到啦，係輕鬆完成。打完啦，行，誒行咗咩？未行係嘛？係嘛？未開標嘅，係咯，都未行，未開始係嘛？冇理由嘅，一定係未開始。係咯，開始未？未開始，整埋呢度先。喂，到啦到啦，喂，咁啊遠啦，係咯，唔係開始咗啦咩？大佬咧，冇理由㗎。未到喎，誒到晒未？到晒啦。我落去行多次。到咗啦咩？唉，都未開始係嘛？喺未開標。都係 Beyond。啊，Body。好，到頂。都係 Beyond。啊，唱歌啊！好啊！仲有嘅咩？冇啦，嗰度啲咁多，唱歌啊！我哋唔好上住，等我哋喺度影張相先，團體照因為上咗好難影嘅。上咗去咩？邊個？呢位？會問咯。我嗌佢來咯。使乜停標先啊？仔，仔，仲要落山。好你喎，喺度等一等。手跟他搞一下，哎。我拍我先帮喂，喂，罐可樂啊！你仲有可樂咁好嘅？竟然有呢個獎喺我度啊！獎品，哇！山頂有獎品。我飲咗你，唔該啊，啲人。哇，可樂。喂，公仔麵咧？咖啡咧？有。未煲咩？快啲開煲啊！漢堡。
经过天应该一定要经过天应该是一千。走嚟呢度，唔係我上落都唔係呢邊，去行另一條路，係含笑徑，點解含笑徑咧？落啦。魚嚟㗎喎呢個，嚇咁高嘅，佢都可以上到900幾。人家佢都上得嚟啦，去落雨啊！啊！成個雨雲嗰度，攞翻個電話。就停在这里看吧。为什么要停？我要想带我儿子来的，我又怕等一下你们太快了，怕他跟不上。他知道拿过这个菜。山海亭就到。你行過未㗎？我行過呢條路唔記得，我哋嗰次落呢條我哋係第一次啊！第一次啊？我有4條路啊嘛。呢條路我哋未行過，好似未行過係嘛？總之唔記得咯。唔記得。我哋上次落係1級咁細。落係去翻正門啫嘛。直到咧要扶住條鐵鏈，係啊，條鐵鏈㗎嘛，我哋用鐵鏈跟住咧，我哋一落咧，隔離啲人就好驚㗎啦。係啦，係佢叫你避咁難咁落㗎嘛。咁窄㗎咋？係啊，條樓梯好窄㗎嘛。本身已經驚兩邊，因為你又落仲要揸鐵鏈，係揸鐵鏈喎。唔係仲要直。未聽過呢度有人出事。係，仲要冇事，仲要咁直，因為越危險嘅地方越過安全。選人小心啲咯。係啊。好，我話 Ray 行得未？哦，好，你㗎。部長。好快到啦，呢度。打邊爐。海鮮啊，好似話。都係嘅。
哦，到啦。呢個就係修同道。好。仲有50天。幾時跑啊？好，我影翻張相先。喂，企我威馬，威馬。威馬去惠州啊！今日呢個景有咩特色啊？好咩嘅，其實。行得出去就係㗎啦。好。就喺度中間直行出去就係就。好啦。好，唔該晒我。我冇喺度，我冇企埋嚟數下人。按摩嚟嘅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多謝你隊，我山上見啦，各位山友，拜拜。